大家好，又係我啊！今日同大家分享呢，叫做 Tiny 微影 KAB 67號專門店版。係啦，咁啊喺今隻專門店版呢，係啦，咁呢就睇下邊個先邊個後啦。OK，今次係專門店先嘅，跌咗第二個版本都係專門店先啊。個路線唔一樣，個派上一次個派街版都係咁樣，個路線唔一樣啫。嗰啲都係冇問題嘅啦，基本上係上面有 KAB 啦。有咩分別啊？我想講。全部都係一樣啫，係個路線唔一樣啫，全日路線咧都係青田啊、和田啊咁樣啫嘛。車牌幾多啊？車牌 XL 2138，跟住有個富豪喺度喎，富豪 B8L 喎，呢度有個納米塗層嘅富豪，加個路線左右啦，係啦，跟住前嗰個路線啦，側跟啊都係一樣啦，都係67A 和田青田屯門公路轉車站，跟住教你點樣轉車啫，咁啊九龍站啊、中上環啊、灣仔啊、銅鑼灣啊、960啊、961啊、P960啊咁樣啊，上面有個 KMB， 係啊，好簡單啦呢架車仔。係啦，咁攞翻個派街版嚟睇下啦。橙牌咯，專門店嗰架車牌都唔一樣啦，個路線都唔一樣啦，白牌、橙牌咁樣咯。基本上都係一啦，呢個係黃大仙，係啦。加上上面嗰度印刷咯 KAB 咯，冇啦又。咁好啦，咁今次呢個專門店版介紹就嚟到呢度啦。中意呢條片嘅俾個 like 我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